用心對待每一位業主，每一個設計方案只為匹配更適合你屋企嘅裝修需求，以全新居住功能、新智能體驗、新美學、新佈局。想獲取專屬設計方案、裝修報價，快啲撥打熱線電話63684447啦！大灣區裝修記得揾中居地產。咁張生，其實我都想係採訪一下你啦。喺你業主嘅角度，咁由我哋當時套單位員工啦，交付俾你，帶你入嚟屋企嘅嗰一刻，你嘅感覺係點樣咧？咁香港嘅裝修其實同國內好唔同嘅。舉個例啦，香港好多係會現場做板嘅，即係現場開板做木嘅，現場開板做嘅，係啦。咁其實呢一套單位入邊，即係我哋當傾偈啦。有冇邊啲地方你覺得我哋係做得不足嘅，可以提啲建議俾到我哋？咁就三間。哇！我覺得齋條走廊都好靚啊！走廊可以先同大家講講走廊呢度啦。咁就走廊因為有震嘅，咁一般佢原裝係封晒嘅，所以個走廊好矮嘅。但因為有條震喺度，咁通常就成個就封咗拉平，直接拉平佢。咁但係我覺得走廊好似好矮咁樣，好壓抑。咁我唔介意條震咪分開兩個區域咯。咁所以呢度就一組加燈帶咁樣樣咯。咁就又唔想嘥咗個走廊咯，因為走廊冇嘢啊嘛。咁所以呢度就整咗個。呢度係本身凹入去定點㗎？本身有埲本身佢係有埲係一埲牆嚟嘅，但係唔知點解入邊有凹咗少少嘅，所以有啲上下錯嘅。咁所以我就索性打咗埲牆咧，就做咗個，我覺得好靚咯佢。你啲木好靚啫，呢隻木好靚。呢個其實係擺 CD 嘅。呢隻木嘅顏色同我哋客廳嘅咧又有少少唔同。係呢隻淺色啲，呢隻我睇板冇效果冇覺得咁靚，做出嚟靚好多。咁同埋你哋啲門全部整晒啲拉住。係，因為你一門到頂一定要做。係啊，咁就呢個門好，呢個整得好靚咯。咁啲門都係，隻門都換晒嘅，門框全部換晒。呢隻門又同我好襯咯，啲顏色好襯咯。我覺得好靚，而且佢搭出嚟咧，嗰種感覺好溫馨啊。係啊，咁就門把手就我自己配嘅。門把手我覺得超特別，呢個門把手一定要俾個 show 個近鏡俾佢。係啊，呢個而家啲門把手係用咩？嗰啲磁吸咧靜音嘅。所以唔會好似以前咁嘭嘭聲。我哋閂門先後吸佢出嚟。咁呢個好啦，第一間房。第一間房就其實真係客房嚟嘅啫。咁榻榻米嚟嘅，呢兩塊紙下邊就係啲榻榻米。榻榻米。我呢度都做咗條燈帶嘅。哇！你唔着真係唔知，着咗燈帶晚黑個 feel 好正。係啊，如果你閂咗燈，夜晚熄晒咧，呢度喺度睇書嘅。係咯。而且咧，你鋪咗呢一個墊咧，感覺好似啲臥室。係，就係有咁嘅諗法。咁都。哇！咁得意嘅，你個鐘咁樣掛嘅。係啊，呢個襯翻啲日本 feel 咯。咁就係做一條帶係掛相啊，掛乜嘢都好啦。因為埲牆咁白，通常都掛啲裝飾。係，而且你唔需要好似以前咁樣啦。我將幅畫我又要釘牆，又要睇位。係啊。咁呢個背板就係頭先嗰個櫃咯。咁變咗裝飾咯。你唔講，我以為係因為呢一間房特登去做一個護牆板嘅感覺。咁標準櫃啦，好多人都做呢啲擺篋咯。呢度係冇做底板，直接係啦，直接碌個篋入去。跟住呢邊應該就係衣櫃啦。即係嗰邊就直接包晒木板。咁又係個窗花，我又好中意咁木包住晒。嗰陣時我俾幅圖你哋，幫我做嘅。咁樣。即係其實好多諗法都係張生俾 idea 俾我哋。係啦。OK。咁就睇我依間啦，依間係因為我哋冇小朋友啦，咁所以。我3間房，呢間房都俾我太太做書房嘅。係。呢間房就連出去露台嘅。咁樣樣咯。咁正常嘅。呢間房又唔同咗顏色，唔同咗色調啦，同埋把手亦都係跳咗不一樣。係啊，呢啲把手又係我想淘寶揾嘅，咁幾得意咯，咁樣拉。把手好似紅雞仔啊。係，我就見到幾可愛。
咁就而且仲襯喎。呢張台闊啲嘅，因為我有部好大嘅 printer 嘅，嗯，咁就第時預咗係我嚟擺嘅，咁啊做晒呢啲咁嘅啦，位度插座啦，所以其實真係前期啦，去定嗰個櫃體內部嘅時候，真係要諗清楚，哦呢度放乜嘢啊？係啊，放會做啲乜嘢嘢啊？功能性。咁所以就好多櫃桶啦。哇！真係好多櫃桶。好多啲放文件啊。好似白紙櫃咁。因為得意嘅，呢度我特登做一個長啲嘅。係啊。呢度反而唔係分兩格喎。點解咧？人老咗啊，睇醫生多啊，好多啲片啊，啲 X-ray 片咧好大張啲嘅就放喺呢度。咁所以一般都唔知擺喺邊度，所以整一個櫃桶嚟擺。哇！呢個細節你都諗埋，因為張生你哋都未老，差唔多。仲後生。咁全部都貴啦。咁呢啲全部都係你做嘅，訂做晒，咁就一套咯。我覺得 OK， 呢邊就工作台啦、書台嘅形式啦，然之後再搭配翻一啲開放架、燈帶，呢啲全部都係做活動嘅。係啊，咁都係貴咯。全部都係貴。哇！呢度嘅櫃啊，真係呢個可以開埋。得，冇乜嘢，未擺嘢入去，全部都係書櫃嚟啫。哇！真係好強大嘅收納啊！係啊，因為你見過香港度其實好多嘢嗰啲，咁就講下呢埲牆啦。哇！呢埲牆我覺得大家估唔估到係乜嘢？我覺得可能大家會估係藝術漆啊，或者牆布啊。其實內有乾坤嘅，張生講下。因為咧，你而家睇到咧，呢個係攝石嚟嘅，即係呢個相架後邊係攝石黐到上去嘅，所以你可以擺去邊個位置都得。咁因為我比較中意影相，啲相都係我影嘅。好正啊！咁有陣時影相有大有細有唔同相，咁你又想掛下又想擺下。咁以前如果你釘牆咪釘到爛晒，因為啲相可大可細，擺個位置唔同。咁點樣令到開活動擺咧？咁樣咁尤其走廊係最冇用嘅地方嘛。咁就話嚟展示嘢最好啦。咁樣咁所以就我喺埲牆後邊就整咗一塊鐵片，跟住就用牆布包住佢。咁因為鐵嘛，咁所以攝就攝到啦。就係咁。所以咧呢一埲牆咧，我都係第一次見，都係張生去講出嚟，然之後我哋工程部嘅同事做出嚟。係啊，咁我香港都係咁做嘅，咁但係就睇你做咗，但係你做得靚好多，因為你塊牆布好靚啊。因為唔同咗感覺啊。係啊，呢啲攝石係大即係吸得犀利咧。有時拉嗰時，如果牆布唔靚咧，會割爛塊牆布。會拉埋出嚟。係啊，會整爛塊牆布。咁但係我試過好似你塊牆布，其實塊牆布好厚啊。翻手做咗一次㗎啦，已經翻手做咗一次，因為嗰陣時後邊唔知塊鐵片嘅質量唔夠咧，你就咁普通攝好似攝到咁樣樣，咁但係加咗一塊好厚嘅牆布黐咗上去咧，就唔得啦，就唔夠力啦，個磁性唔夠。咁所以我係特登攞呢個架上嚟咧俾你試嘅，咁一攝上去就跌啦。咁我都試過揾塊薄啲牆布就得喎，咁所以係牆布同個鐵片，咁但係我又好中意塊牆布唔想換喎，咁所以你就同我換咗塊鐵片，都做到啦。所以咧就千祈，如果大家有啲咩諗法，可以同我哋講。反正咧一次唔得兩次，肯定做到滿意。因為都辛苦嘅，又要拆又要再黐。咁因為我影相啦，好似話齋。咁除咗黐之外，就有啲掛，因為有啲相。呢幅相係咪得你？我影過。哇！即係好正喎，張生。影得好靚喎，已經好專業嘅拍攝啊，我覺得。咁就因為有啲相架好大個嘅，我係咁就攝石都唔夠力㗎啦。咁所以就要掛喺呢邊，咁所以就用鋼絲拉架。咁其實呢啲係個承重力係夠，佢係咪轉上牆㗎？轉上牆㗎，轉上牆。都問過你哋嘅，咁因為都問過你後邊係乜嘢，上邊係乜嘢嘅，佢都有介紹我邊啲轉得，邊唔轉得。因為你做嗰陣時施工嗰時，你知道邊啲牆硬淨啲，邊啲唔係嘅。咁所以有啲牆你提咗我邊個做得。OK， 好，咁我哋入嚟呢間就第二間房啦，我嘅書房啦。你嘅書房。咁原本呢個係廁所嚟嘅。我已經想像我入咗你屋企，我已經諗唔到，想像唔到原本係點樣嘅格局。因為呢間屋係特別嘅，有成3個廁所嘅。4房3衞。係啊，3衞有2個套廁嘅。咁但係因為我2個人啫嘛，咁唔使3個廁所，你去都去唔到。所以你依家係變咗咁就拆咗佢啦。廁所。咁所以點解你見到呢個係低咗嘅？因為應該成個沉箱位。沉箱位。咁所以佢就低咗少少。但係咧呢度個天花都做咗少少唔同嘅，做咗個斜角。咁咪做翻個形咯，咁就呢面牆唔使介紹啦，我知道，同走廊一樣，但係你掛唔特別嘅嘢就係個鐘，個鐘又咁啱俾我揾到個好似㗎喎，又同個畫同幅牆。我覺得呢個牆布係真係幾靚幾特別，佢好似啲油畫 feel 啊。係啊，
我上網即係你俾版我睇時已經覺得好靚，咁就唔好嘥咗窗台啫。呢間房又同太太間房客房嘅把手又唔一樣啦。梗係咁用唔同係啦，呢個把手係咁樣嘅，啊，即係喺呢度啦。呢個把手安咗好多方法嘅，有啲人會安喺呢度啦，有橫向、橫向豎向，豎向咁。我見到我又個豎向幾得意喎，擺喺度。你見到嗰啲就橫幾特向，別咯。係啊因為你嗰個其實咧睇翻你點樣擺向，就係你點樣開個櫃桶嘅方式。係啦。嗯，咁呢度就做咗張台啦。呢個係訂做定訂做訂做嘅，你幫我做嘅，因為個高度同闊度有要求，因為我第時諗住擺3組嗰啲相機嘅抽濕櫃嘅，咁度晒尺寸㗎啦，所以特登做。即係啱好，其實包得住㗎。係啊，包住係有預翻啲位啊咁樣，啱我度晒尺寸俾你。跟住兩邊又留咗個圓。係啊，留個圓有原因嘅，因為嗰時意義係乜嘢咧？因為有啲電掣啊，唔好阻住所以穿個窿咧先可以整到個即係插頭插到。咁就。操作好嘢咯，咁圓嘅嘢都唔會做。係咯，幾靚喎！但係都辛苦㗎，因為咁圓嘅，即係咁嘅腳，咁高，又要承重得到。其實開頭係諗咗好多方法，等佢唔搖㗎，因為我下邊冇腳咁咪見到，因為我櫃要擺咗入去啦，咁我中間又唔可以有腳頂住，咁但係我呢度又要穿窿俾我過到電線喎，呢度。哇！呢度又係。係啦，因為我當係擋埋我張書台，咁我有可能有機會有電視可以走過嚟。咁其實你呢張台完全承重就真係呢兩隻腳㗎啦。所以其實喺4邊角咧做咗好多馬仔。我見到馬仔，同埋呢度嘅話係加厚咗嘅，佢2塊板。係啦，咁所以先令到佢唔搖嘅。咁都我揾咗師傅出嚟幾次嘅，大家一齊研究點樣做。所以有時候諗法都要有一個團隊去實現。係啊，因為諗係咁咯，但係做出嚟原來唔一定係咁容易做到係啊。咁啊，全部都書櫃。其實呢個櫃嘅設計係你哋話俾我嘅，我就冇諗嘅，我呢度擺櫃嘅啫，擺書櫃啫。咁你就畫晒俾我嘅。咁我但係我覺得都還好啊，因為佢又係佢冇同你做晒全部嘅櫃啦，跟住留翻啲開放格嘅位置由呢度高低又唔一樣，有少少錯開嘅感覺。咁轉改唔好嘥咗佢啦，所以做咗一個好大個嘅。哇！而且呢個門架係大門架嚟嘅，大開門架嚟嘅。同埋你啲層板咧要特別同我做嘅，因為形狀唔同啊嘛。係啊，所以我叫你做多幾塊俾我啦，咁因為第時我訂。活動層板，我覺得幾好啊呢個，因為多數做法咧，可能大家第一個諗法就係一個90度角嘅直角，咁其實可能好難用啊。其實我覺得衣櫃都可以仿照咁樣。係啊，即係有時摺衫啊嗰啲都可以放。咁因為我有啲影相啲腳架咧人咁高嘅，咁我係諗住第時呢啲如果唔係嘅話，我可能掹咗啲板咧，我就成支腳架擺入去。哦。所以早咧其實拉開咧，係啦，咁就暫時擺咗盒啦而家。但係呢個櫃咧其實就唔係做傳統嘅衣櫃嘅深度，係啦，佢就比較淺嘅。其實係擺我啲器材嘅，即係我啲。所以預留咗個插頭。係有插頭啊，咁就諗住掛晒喺度就。閂埋道門就見唔到啦咁樣樣，咁呢個門又好好啦。你俾我諗，我呢度覺得可以放到個麻雀台手度。咁咯，咁暫時未有嘢住，咁啊，但係好好咯，好順買呢個。係咯，我覺得 OK 喎。變咗我喺邊度攞嘢都得咯。咁就喺埋睡房。啊，重頭戲啊，主人講。咁原本個設計咧，呢度係凹咗嚟㗎。我嗰間房原本睡房咧。嗰個書櫃其實凹咗落係一個衣櫃位嚟嘅，咁但係因為我間變咗書房嘛，所以嗰邊其實唔需要太大。係啦，咁所以我哋都係推咗過去，咁所以又令到個衣帽間大翻啲。咁呢一個係牆身，係牆身嘅，唔係呢個砌出嚟㗎。哦，呢度都櫃，呢個木嚟㗎，木嚟㗎，全部都係木嚟。呢座櫃嚟㗎喎。因為咧，我唔想一入門口就望到房，即係有少少好似有個細細地嘅屏風擋一擋。咁所以就將個門口移歪少少。所以原本個設計喺呢度喺呢邊入添嘅，不過呢邊又有啲嘥咗，咁所以同阿蘇總傾完之後就喺呢度入，幾好喎，移歪少少個位。而且你呢個可以開埋。係啦，好窄嘅咋，擺喺地底。哇！你唔講我都以為呢個係咪因為牆體所以包住咗咧？原來其實都有佢嘅諗法嘅。係啊。OK。同我哋介紹一下你嘅衣帽間。冇乜特別，正常嘅衣帽間啫。喺你嘅諗法，點解當時會做一啲即係板啦、門板啦，有一啲開放格嘅形式咧？嗱，因為呢個轉彎位啦，如果我做埋門咧，開嗰道門都幾論盡啦，因為開咁開或者點樣，即係點樣打開呢個門咧？咁不如開放咗佢啦。同埋有啲你着咗又唔係好污糟，但係你又着過又唔想收物，係啦，咁就掛咗呢度。
咁上面掛衫，下邊掛褲，再高少少就係擺啲被被鋪嗰啲啲唔喐嘅嘢。嗯，咁但係又唔好全部都開窿啦，因為始終都衣帽間啦。係。咁所以有翻啲門啦。咁又唔好全部都門啦，因為好黑嘛。咁所以整翻啲玻璃啦，就係咁樣樣咯。就做唔一樣嘅嘢。咁呢度又呢度就唔做轉彎咯，因為已經有一個啦嘛。係。咁呢度咪收啲小隻嘅嘢都係擺喺度。嗯。咁同埋呢度有個全新嘅。全新鏡啦，係啦。太太專用全新鏡。都唔係啦，不過點都覺得有塊鏡啫。嗯。咁同埋都有啲櫃筒咯。哦，係開門先會見到嘅櫃係啦。而且我見到你嘅櫃筒咧，其實係有淺啦，有深。係其實你都係考量過，我到時放啲乜嘢嘢。係啊，就咁樣樣咯。咁就入邊都要加燈帶喎。係啊，有燈帶㗎，係啊。咁樣樣咯。OK，咁呢邊又換翻過嚟啦。係啊，換翻過嚟。然之後呢邊又換啦。我覺得張房好靚啊。係啦，咁就。係咯，即係成個木一直延伸過嚟咯。跟住做咗一啲木格山，有一個拼接轉角。係啦。呢幾個嘢都好特別，即係我覺得你呢個咧俾我感覺咧嗱，第一啦，原始 feel。係啊，所以真係好靚，做出嚟個效果一嚟呢間房，我覺得好靚。嗰陣時有張床成棟落去好靚。而且嗰度咧仲跳咗少少燈帶啦，有個凹位啦，拼接嘅方式又會有少少不規則。係啊。其實呢個諗法係我哋設計師俾到你嘅，定係話嗰陣時你要咁樣去拼咧？我都有兩邊溝通嘅。我好就真，我即係如果成塊板就好寡啦，咁所以有啲坑紋啦。咁但係我又唔想接嗰啲金屬條嗰啲咁樣樣，咁所以只不過好簡單。金屬條唔感覺唔一樣。係啦，所以只係好簡單。每塊板中間有啲即係有啲拼駁位咁樣樣。咁呢條坑都研究咗好耐嘅。究竟呢度係直落啊，定中間劏開一橛？好睇啲，好睇啊！係啦，咁就呢條坑就係你哋介紹嘅。其實有時就係啲靚與唔靚，有時就係幾條線就已經見到㗎啦。拉幾條線就可能。因為有時候咧，可能大家話，我唔中意見到咁多縫啊，我想一塊板過。其實可能一塊板過咧，你又冇嗰隻 feel。係啊，咁就呢啲我見到你其實每一間房我啱都留意到好多小細節嘅，你都會有做呢一啲掛畫呢啲槽。係啦，掛畫槽咁就我嚟掛畫咯，就係。咁掛我香港掛鐘嘅，不過買咗2個鐘就釘到咁長咯。咁但係掛相啊、掛畫都有。係咁樣咯。啱啱入嚟就所以仲有啲電線喺度整緊，因為我全都做晒智能家居嘅。其實智能家居我覺得咧，張生係好有研究嘅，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咧，智能家居我之前都有去拍攝過啦，咩綠米啊、歐瑞博啊、華為啊、小米啊呢啲。其實反而你屋企係做咗綠米噶嘛？其實咧，你自己搭過，你冇揾專業嘅人士嘅喎。我其實應該咁講，我用咗小米個小米嘅系統。我諗國內同香港大部分人都用緊小米㗎啦。係。咁所以只要你買嗰個面板啦，係支援到小米嘅生態系統咧，就用到㗎啦。咁所以揀邊隻牌子唔重要嘅，總之係支援到小米就得㗎啦。我建議就係最好就用一套啦，即係用一隻牌子啦。咁你會容易啲。扮爽。咁我呢度其實面板有3隻牌子嘅面板喺度，咁所以因為有啲貪玩咯，因為我見到譬如綠米賣廣告啊，綠米有啲面板就個顏色公仔靚啲咯。係綠米嘅面板係真係幾靚，感覺靚啲咯。咁但係佢有啲又冇喎。佢個設定上冇人哋咁強嗰啲。咁你如果頭先見到我有啲會轉嗰啲擰嗰啲，擰嘅嗰隻，擰嗰隻，咁嗰隻係另外一個牌子嚟嘅。咁我門口嗰隻咧有個面板有啲公仔嘅，咁又另外一個牌子嚟嘅。所以呢樣嘢其實自己係可以實現到，但係真係要花心思啦。哇，好得意喎！呢啲係佢自己 set 本身有嘅定係自己 set 嘅？自己 set 嘅，全部自己 set 嘅。即係其實呢個面板等於長個面板嘅咋，不過我買咗個左張安咗落嚟。所以你就可以係咁我變咗我咪有個遙控啊，有個遙控哦，即係呢個其實本身係裝喺我哋平時長身嘅嗰啲。係啊，同長身嗰一樣㗎。佢都有個咁樣嘅底座嘅。唔係，我買個普通嘅86盒底座啫嘛。咁啊，將個面板好似有個遙控喺個床頭度。你不過就要俾電咯，你唔可以攞住周圍走咯。咁但係床頭我咪喺度，咁理論上我呢度就控制晒成屋嘅燈㗎啦。閂窗咯，閂到先。呢個係可以控制全屋。係啊，係控制呢間房。你設定嘅，所以其實我可以喺度設定晒，控制晒全屋都得嘅。咁所以我喺呢度。可唔可以語音咧？語音都得，語音就要靠呢個咯。譬如我買咗小愛同學啦。咁當然我就要叫小愛同學。係啊，不過我而家佢應你㗎。佢應我。不過我要講廣東話喺度，嗌嗰時咯，小愛同學喺度。幫我關注我窗簾。但係佢係講廣東話，慢啲，慢啲，但係都係得嘅廣東話。廣東話係，我係做廣東話係。咁就有人提啦，啲燈帶咧，智能
燈帶咧，因為通常燈帶都有火牛嘅。咁有啲智能燈泡啦、燈帶去嗰啲重，因為智能家居、智能電器啦，有機會要做重設嘅，都經常有嘅。可能啲嘢唔夠穩定啦，可能有陣小米系統可能有更新咧，會甩咗啲嘢，你要重新再連線過，再綁過。所以其實火牛好重要咯。咁就要重新重設佢。咁如果嗰啲燈帶係用火牛嚟重設嘅話咧，咁你就要隻火牛你要掂到啦。如果隻火牛埋咗入邊咧，咁萬一一盞燈甩咗咧，你冇得重設咧，就好麻煩，就好麻煩啦。所以張生俾個建議大家就係咧，裝呢啲嘅時候要知道自己嘅火牛放喺邊。係啦。好啦，咁啱啱啦，就辛苦晒張生啦，帶大家啦去介紹翻佢屋企啦，嚟咗一個 room tour 嚇。咁張生其實我都想係採訪一下你啦，喺你業主嘅角度，咁由我哋當時套單位員工啦交付俾你，帶你入嚟屋企嘅嗰一刻，你嘅感覺係點樣咧？其實李師傅其實好好人，即係好細心嘅。其實做嗰陣時啲手工咧好靚，因為我記得你做嗰時拉喉拉繩咧。我叫你幫我影晒相俾我睇啦。水電嗰啲好整齊，拉得好靚，啲位做得好好。咁啲手工都好靚，譬如後邊啲牆啦，即係呢啲咧，其實做都研究咗好耐㗎。我哋點樣去做？點樣做？咁你哋都幫我諗到啦。可能香港人喺國內始終唔同啦。咁香港嘅裝修其實同國內好唔同嘅。舉個例啦，香港好多係會現場做板嘅，即係現場開板做木嘅。現場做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候有啲嘢咧就會現場即刻同佢講，喂，咁樣改啦，咁樣整係啦。咁因為佢現場即刻車嘅啫嘛，咁就會容易啲咯。我哋呢邊就要去提前訂啦、生產啦，先至可以做。係啦。咁所以咧，變咗開頭我有啲唔慣嘅，所以唔好意思你咧，我中間就係成日喺度改嘢咁樣，係啦，即係諗到咁上，即係做下又諗到啲嘢，又改下。咁但係你都好好咯。我記得幅木板即係木工嘅圖咧，我哋都傾咗2個幾月嘅。我就記得你哋呢套單位啦，傾細節係傾咗好耐嘅。不過傾綠米啊，啱啱你講嘅智能家居啊，同埋你屋企我留意到咧，你好中意木色。係啊。木色搭配奶白色嘅一個元素，但係咧你呢一間屋一個單位入邊其實用咗幾種木色。係啊，因為我真係好中意木色嘅，好中意有好明顯嘅木紋，有淺有深咯。咁同埋木唔同嘅搭配咯，其實有陣時啲木板啲木紋打橫打直打斜已經係一個搭配，都唔一樣㗎，已經唔同啦。咁始終我哋喺香港啦，上落唔方便啦，要靠工。咁你哋出嗰啲圖咧，其實好專業嘅。讚揚你哋有咁圖，因為坦白講香港咧口講啫嘛，咁你講咗，其實係咪真係想做到你嗰樣嘢唔知？係。咁做咗出嚟，大家如果唔啱嘅又要拆，大家唔開心。其實佢都收翻你錢啫嘛。冇錯。咁但係你做晒啲圖咧就好仔細。咁當然啦，有啲嘢我都會睇甩啦，因為太多啦真係。咁其實呢一套單位入邊，即係我哋當傾偈啦。有冇邊啲地方你覺得我哋係做得不足嘅，可以提啲建議俾到我哋？我係覺得唔係你不足嘅，可能我哋認知唔同。因為舉個例，你哋可能香港地，如果我做一個櫃咧，我見有陣時後邊塊板或者甚至乎有啲欄咧。直情牆體就落板㗎啦，咁但係因為你會再喺個牆體入邊加塊板，因為你係成個櫃喺出邊做攞過嚟㗎嘛，冇錯。咁所以成個櫃本身係獨立嘅，聽上去。咁所以牆同板之間可能有個空間喺度，咁變咗咧度尺寸嗰陣時咧，我如果未做櫃之前，我度埲牆個櫃個深度，可能同你出嚟咧個落差就會有少少，會有幾可能會有幾 cm 係啦。咁有啲都大嘅，因為埲牆可能有凹凸啦。因為牆身唔平，但係你個板係平。係啦，咁所以一拉埋之後咧就會少咗。咁有啲位置就有啲尷尬，可能係每樣都要爭住1 cm， 啱唔明嗰個？因為你度得啱㗎。係啦，啱好變咗個盒擺到落去，以為擺到嘅，結果爭住1 cm 擺唔到。爭個啲多。係啦，呢啲都有時都幾爭少少又換嗰個咁樣。咁係我諗呢啲係因為認知唔知啫。咁就係如果前期溝通多少少就好啲咯。我翻嚟見到唔想你再翻手做啫，因為有幾樣嘢見你做完之後好靚啊，跟住爭少少尺寸，但係你好人喎，成個同我拆晒再做過，我真係睇住我都心痛啊！咁靚嘅嘢拆咗又再做過。但係其實我哋公司嘅初衷都係嘅，咁肯定係先不計成本先啦，去令到業主滿意，咁呢個先係我哋公司嘅想做出嚟嘅效果咯。係，咁呢套單位嘅話咧，評分你喺業主嘅角度，你覺得值幾多分？100分滿分。我其實都有90幾嘅你。哇，已經有90幾，90幾好高㗎咯喎。其實我好中意，
我只係話有啲細位咧，係我個人有啲要求啫。你坦白講，你唔會做到嘅，因為我都係現場見到，不如呢度執少少，我自己執啫嘛。咁但係如果你整體我叫你做嘅嘢咧，其實你做到嘅，係啊。咁所以我非常之滿意，同埋阿蘇總好好人，好斯文嘅，好斯文。因為咧，其實我覺得啦，張生啱啱你有講到啦，其實香港同埋大陸佢本身可能溝通方式文化唔一樣啊，有時表達可能理解大家理解都唔一樣，所以咧其實有啲嘢我覺得真係要雙方去溝通，然之後先至可以做到完美嘅。我覺得你套單位咧，其實包括我哋同行嘅兩位同事上嚟拍攝啦，其實一入屋嘅感覺真係同我哋以往拍攝開嘅一啲開箱單位咧都唔一樣嘅。如果我評分嘅話咧，真係唔係做妹，我評分我覺得呢一套真係超100分即係做出嚟嘅效果，因為我之前都有睇效果圖啦。好啦，咁今日都辛苦晒張生啦，同我哋去介紹啦。多謝你。唔係，多謝你對我哋公司嘅認可。咁唔知鏡頭前面觀眾朋友啦，對於呢套單位評分又係幾多呢？歡迎喺評論區留言下。咁今集嘅內容就分享到呢一度啦。如果大家啦仲想睇更多嘅開箱分享，記得持續關注我哋中居地產嘅 channel 啦。咁今集就到呢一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用心對待每一位業主，每一個設計方案，只為匹配更適合你屋企嘅裝修需求，精工細作，精品生活，只求打造你心中一個夢想的家。中居地產一站式裝修服務，致力為你創造健康、智能、安全嘅居家環境，加入全屋智能、空氣淨化、淨水系統、安防設備，以全新居住功能、新智能體驗、新美學、新佈局，讓你同家人享受更舒適嘅大灣區新生活，裝得安心，住得舒心。大品牌誠信經營，報價公開透明，絕無套路，只有真誠。全程專人跟進把控，實時匯報工程進度，拒絕爛尾，品質交付，提供質量保修，售後服務有保障。想獲取專屬設計方案、裝修報價，快啲撥打熱線電話63684447啦！大灣區裝修記得揾中居地產。